各位大家好，應該聽到我嘅聲音係咪好？大家好，我哋開始今晚嘅講座啦。咁我自我介紹下先。咁我係謝偉豪醫師，係嚟自於香港大學專業藥學院嘅。咁我主要咧就係從事骨傷科同針灸科，仲有推拿嘅教學啦。咁啊，今晚同大家講嘅主題就會係常見嘅運動損傷同埋勞損嘅治療。咁啊，當然今晚其實並唔係一個非常之學術性嘅一個學分講座啦。咁所以我會講得比較簡單啲嘅。好。咁啊，係啦，咁啊，到底咩係運動損傷，咩係勞損咧？咁啊，希望今晚大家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可以解答到下面呢啲問題嘅。咁啊，乜嘢係運動損傷？係咪淨係運動員先至會有呢啲問題咧？勞損又係啲乜嘢概念咧？係咪用得多先至會受傷咧？唔做係咪就會冇事咧？到底有冇得斷尾咧？呢啲咁嘅病？咁我哋先講運動損傷啦。咁啊，運動損傷其實佢嘅定義就係因為各種因素啦，令到我哋人體嘅運動系統受到嘅損傷，佢哋全部都叫做運動損傷。咁人體嘅運動系統基本上就包括我哋全身嘅骨骼啦、關節啦、肌肉啦、筋腱啦、韌帶等等啦，即係基本上所有可以令到我哋做到任何活動嘅嘢，唔理係我哋坐喺度行、喐我哋嘅手指，做任何可以喐嘅動作嘅時候，我哋用緊嘅就已經係我哋嘅運動系統。所以我哋每一個唔同嘅地方，每一個唔同嘅關節肌肉，佢嘅受傷其實都可以叫做運動損傷㗎啦。咁所以唔單止係運動員啦，咁啊，你係職業嘅運動員啦、學生啦，只要你係生存緊，係你係做緊呢啲咁嘅活動嘅話咧，你都有機會受到運動損傷嘅。咁主要嘅分類就分按嚴重程度去分啦。咁啊，比較嚴重嘅就會係啲比較強勁嘅運動活動啊，例如好似我哋呢張圖見到嘅一啲咁嘅電單車比賽啦，或者係去到滑雪啊、跑步啊，或者係田徑啊、擲鐵餅等等咁呢啲比較強勁啲嘅運動會容易多見啲嘅。咁而呢啲比較急性嘅咧，因為佢哋唔係單止嚟自我哋人類力量，佢可能係嚟自於例如呢架車佢嘅引擎、佢嘅衝力、佢嘅一啲 momentum、佢嘅一啲動力、佢嘅慣性，所以可以導致嘅力量啊損傷就會比一般正常我哋可能係拗柴啊，或者係跌親啊、蹬親 pat pat 啊嗰啲就會更加嚴重一啲，甚至可以去到有骨折啊、腦震盪，甚至係內臟損傷等等嘅。咁而相對嚟講嘅話，除咗好嚴重嘅損傷、拗柴啊等等嘅話咧，而一啲慢性嘅勞損，其實亦都係屬於運動損傷嘅一種。而呢一啲通常係講緊我哋一啲重複性嘅動作，或者係一啲姿勢唔正確而導致我哋身體嘅一啲組織造成嘅損傷，而呢啲就叫做勞損。通常亦都係包括超越咗我哋身體嘅能力，例如我哋根本咧係冇做過一啲適當嘅鍛鍊嘅。好多時候我哋正常舉重嘅舉力係啦，可以係舉一兩 kg 冇問題嘅。但係你突然之間諗起，我想挑戰下，我要抬起20 kg 嘅啞鈴。咁喺呢個瞬間，你做得多呢咁嘅動作，頭一下兩下可能冇事嘅。做得多，你又冇經過適當嘅鍛鍊嘅話咧，可能就會造成一啲慢慢所謂嘅隱患，造成一啲慢性嘅勞損。而比較嚴重嘅情況咧，就會係我哋叫做一啲勞損性嘅骨折，例如比較出名嘅就係一啲行軍性嘅骨折啦，就係好似啲軍隊佢做一啲步操或者係做一啲類似重複性嘅行走嘅時候，佢行得多就會突然之間冇受過一啲突然嘅外力損傷，咁冇啲咁嘅特殊嘅情況之下，冇受傷嘅歷史之下，佢就會出現咗下肢指骨腳趾個趾啦。或者係我哋嘅脛骨、小腿骨咁樣嘅一啲骨折，咁呢啲都係一啲勞損可能會造成嘅比較嚴重嘅一個後果。咁而造成運動損傷嘅主要當然都有唔同嘅原因啦。第一個亦都係比較多主要嘅因素就係我哋嘅外力嘅損傷。例如我哋頭先講過嘅，可能係做一啲運動佢跌親啦，或者係直接係你例如舉重舉啞鈴嘅時候，你突然間一個手指放鬆咗，你直接俾個啞鈴或者俾啲重物去揼親嘅，亦都係一啲非常之明顯嘅外傷嚟嘅。而其他嘅損傷導致到我哋嘅運動系統受到損傷嘅，例如聲波啦、熱力啦、電力啦、化學啦、原子放射等等啦，全部呢啲咁嘅外來嘅因素，亦都可以造成我哋嘅運動損傷。所以我哋曾經有個老師，佢其實都睇好多病人嘅，有一個 case 係一啲嚴重嘅燒傷，咁所以佢最後都係當係一個骨傷科嘅例子去造成嘅，因為嗰個病人佢燒傷，佢啲皮膚完全變晒咗一啲疤痕組織，影響咗佢嘅運動。
咁而內因啦，內因就係兩個主要原因。第一個就係冇足夠嘅熱身或者過量嘅熱身。第二個就係訓練水平唔啱，或者係做一啲超乎自己能力範圍內嘅動作。例如好似前面呢啲咁樣，突然之間去到追巴士。追巴士其實係我哋一般日常生活裏面香港市民比較容易會有嘅一個病嚟嘅。例如好多人我哋都係返朝九晚五啦，根本冇乜時間去做運動啦。咁但係我哋唯一需要做運動嘅時候，就係返工或者係放工嘅時候去追巴士趕車嘅時候。你突然間冇做運動，然之後嗰一下咁急咁心急去跑步嘅時候，你絕對冇可能做過熱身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你就好容易會造成一啲拉傷或者係一啲流傷咁嘅情況。咁而呢個我哋都會歸咎於係內因。咁而運動損傷影響我哋嘅，通常就會係頭先提過嘅骨啊、關節或者其他軟組織。咁而比較常見嘅，或者係我哋講臨床上多見啲嘅部位，通常就係腰部嘅損傷啦，或者係膝頭哥啦，或者係肩部，或者係手部、腕部嘅損傷，亦都會比較多見啲嘅。咁啊，勞損頭先講過啦，勞損同運動損傷佢最關鍵嘅分別就係運動損傷佢嘅急性同慢性，勞損其實就係慢性嘅一啲運動損傷，佢就係一啲長期嘅過度嘅重複性嘅一啲損傷，一啲唔適當嘅動作，導致我哋身體裡面有一啲慢性嘅軟組織受損。咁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啦，咁最常可以見到嘅，最常可以諗到嘅，我哋啲勞損嘅就會係我哋平時返工或者係大家辦公室做得最多嘅動作，對住個電腦，耷低個頭，個頸嘅動作唔啱啦，或者屈低個腰，你坐個坐姿根本亦都唔啱。我哋個手去打 keyboard，長期都係 keep 住同一個位置，我哋根本冇時間或者諗唔起要去轉動作。我哋用我哋嘅 mouse，成個手腕長期好直接咁壓落去我哋嘅台面嗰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會造成一啲勞損嘅原因嚟嘅。咁啊，好多病人嚟到嘅時候，佢亦都會問啦。咁啊，明明我都冇話特登扭親整親，或者冇搬過重嘢，點解我會有勞損嘅咧？我平時日日都打 keyboard，打咗20年啦，點解突然之間我今日打 keyboard 嘅時候我會痛嘅咧？呢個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其實有一個承受嘅機制，或者我哋嘅身體損傷嘅時候，佢個承受力，佢過咗嗰個閾值，佢就會開始疼痛。呢個就係我哋身體裡面內部嘅一個平衡。本身我哋造成一啲咁嘅損傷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身體係自己可以做到一定程度嘅消化嘅，或者話我哋身體裡面造成呢啲損傷嘅時候咧，佢其實佢會有一定嘅情況可以掩蓋到呢啲咁嘅疼痛，因為佢嘅受傷，佢分泌嘅一啲炎性組織或者其他令我哋嘅致病因子未去到一個閾值嘅時候咧，你係唔會覺得有問題嘅。就好似我哋煮嘢食嘅時候。你煮嘢食，你不斷加熱嘅時候，你去到熟之前好似都冇乜反應嘅，但係一熟咗之後，好容易就會燶。呢個就係達到某一個閾值嘅時候，佢就會有一個根本性嘅轉變。咁所以我哋嘅一啲長期嘅受傷，佢刺激到我哋身體達過咗閾值嘅時候，我哋就會突然間覺得疼痛。咁所以得出嚟個結果就係點解我反覆重複同一個動作，我做咗10年、20年都冇事，突然之間今日會有呢個問題嘅咧？其實唔係淨係今日嘅問題，係長期咁耐。我哋不斷咁積累嘅呢啲損傷，係去到今日先至達到呢個閾值，先至去發現咗呢個咁嘅疼痛。咁而我哋身體裏面嘅呢啲軟組織嘅損傷，講緊唔係骨折呢個情況啦，通常就會係造成一啲肌肉或者係關節嘅黏連或者係攣縮會比較多見嘅。咁最主要嘅就係呢啲勞損喺我哋身體裏面影響咗我哋身體唔同嘅動作嘅一啲平衡，令到我哋嘅平衡失去咗一個調整。一個比較容易啲理解嘅例子咧，就係呢張圖。呢張圖我哋示範嘅咧就係一個正常嘅人體嘅結構啦，同埋一個脊柱側彎嘅結構。咁啊，脊柱側彎其實都係一個因為姿勢而引起嘅疾病啦，我相信大家都知道㗎啦。咁所以預防脊柱側彎係小朋友嘅時候，2、3歲開始坐、開始企嘅時候，我哋就要教導佢哋點樣做一個正確嘅姿勢。如果佢冇一個正確嘅姿勢，而佢 keep 住係例如，佢好中意打橫瞓嘅，好中意坐低嘅時候攣弓蝦米咁樣嘅，慢慢習慣咗呢個動作，咁我哋嘅脊椎佢嘅生長發育就會受到一定嘅變形，受到一定嘅壓力，佢就會變成咗我哋嘅脊柱側彎。而脊柱側彎佢導致嘅情況唔係話就咁彎咗唔好睇咁簡單，
你會見到粉紅色嘅呢啲其實係代表咗我哋身體裡面嘅肌肉。正常嘅情況下，我哋嘅脊柱足夠或者係生理弧度係比較直嘅時候，佢兩邊嘅肌肉係會比較平衡啲嘅。咁而我哋有脊柱側彎呢個情況嘅話咧，咁我哋就會明顯見到我哋兩邊嘅肌肉佢個受力點係完全唔同，兩邊根據佢彎曲嘅弧度，佢嘅力度或者係講佢嘅放鬆程度係會有唔同嘅。咁所以咁樣呢啲咁嘅慢性嘅肌肉力量嘅唔平衡，亦都會累積我哋嘅所謂嘅勞損。咁所以脊柱側彎嘅病人好多時候其實都會腰酸背痛。腰酸背痛嘅原因唔係因為直接關個骨事，因為骨本身佢對疼痛係相對冇咁敏感嘅正常情況下，而係因為骨旁邊嘅肌肉佢嘅附着點令到佢有一啲僵硬同埋佢有一啲勞損，所謂頭先講嘅嗰一啲力量嘅唔平衡，而導致到佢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咁而除咗呢啲嘅肌肉比較似物理嘅解釋之外咧，咁我哋中醫亦都會認為呢啲咁嘅勞損其實同我哋嘅肝腎係關係比較密切嘅。我哋中醫認為腎藏精同埋主骨生水，而肝就主筋，脾就主肌肉。咁所以肝、脾、腎三個基本上就包含晒所有運動損傷會導致影響嘅結構，就係肌肉、骨同埋筋。咁所以如果我哋嘅臟腑虧虛、肝腎不足嘅時候，就更加容易會導致局部嘅氣血不足，影響我哋身體裡面嘅平衡，從而導致勞損。咁啊，呢個就係頭先解釋咗一次嘅一個運動勞損，運動損傷同埋勞損嘅關係啦。運動損傷其實係包含咗我哋嘅勞損嘅一部分。咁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中間有一個 overlap 喺度，咁所以好多人就會以為運動損傷同勞損其實係完全唔關事嘅嘢，其實唔係嘅，佢哋都有佢哋重複嘅地方。咁只不過運動損傷一般人我哋提起嘅時候，通常會諗起一啲比較急性嘅損傷。而勞損嘅時候，通常會講一啲比較重複性嘅損傷，或者係不勞自損，咁所以就會令到好多人會以為運動損傷同勞損其實係兩件事。咁但係喺我哋骨傷學嘅角度咧，其實佢哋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重複性喺度嘅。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整理嘅表格啦。咁啊，最大嘅分別就係運動損傷佢包含咗急性同慢性。而勞損佢係一個主要係慢性積累嘅損傷，咁但係勞損同運動損傷亦都有個少少嘅分別咧，就係勞損唔係淨係用得多會受傷嘅，勞損係唔用太長時間唔去使用我哋身體嘅某一個地方或者某一個肌肉嘅話咧，亦都容易會勞損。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同運動損傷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咁跟住落嚟，我就會講少少日常生活裏面比較常見嘅一啲勞損嘅一啲類型啦，例如一啲踝關節嘅扭傷啊，或者係甚至係骨折啊咁等等。咁啊，從而去帶大家去認識下我哋中醫對呢啲損傷咁嘅認識。咁啊，最傳統或者係基本上最簡單嘅説話去解釋我哋嘅一啲運動嘅損傷或者係骨傷嘅疾病，就其實係呢六個字嘅啫：骨錯縫，筋出槽。骨就係講緊我哋身體正常嘅骨，錯縫係咩意思咧？人體206嚿骨，咁我哋每一嚿骨都有佢相應應該留喺度嘅位置嘅。如果佢嘅位置有少少唔正常嘅話，咁就會導致我哋身體裏面嘅氣血運行受阻，亦都會造成我哋嘅經絡不通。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大類同骨相關嘅，就會造成我哋身體裏面嘅一啲勞損或者係運動損傷。筋出槽係咩意思咧？呢個筋嘅概念其實涵蓋咗我哋嘅肌肉同埋韌帶或者係筋腱等等呢啲同骨相比係圓性嘅組織，而佢本身係有一個既定嘅應該留喺度嘅位置，咁佢就叫做槽啦，我哋中文叫。咁啊，如果筋離開咗佢應該喺度嘅位置，咁佢就係筋出槽。咁所以基本上就係骨同埋筋都冇辦法留喺佢適當或者係本身應該留喺嗰度嘅位置，咁就係我哋中醫認為我哋有運動損傷或者係有勞損嘅地方。咁所以換句話講，我哋知道咗呢兩個咁嘅口訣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有針對性咁去處理呢兩個病。凡係運動損傷或者勞損嘅，我哋處理到我哋嘅骨錯縫同埋筋出槽嘅問題，咁基本上就可以做到呢個問題嘅治理。而從呢個手法入手嘅話咧，佢一開始我哋講嘅就係人體嘅氣血，因為我哋認為人其實就係由氣組成嘅。而如果我哋嘅人
佢嘅氣嘅循環有問題嘅話咧，亦都係我哋疾病發生嘅一個重點。咁所以氣血就係我哋首先要調整嘅一個核心中嘅核心。咁而調整咗我哋氣血嘅時候，就可以慢慢令我哋嘅身體得到翻我哋嘅平衡，從而去治療翻我哋呢啲咁嘅疾病。咁而唔理係運動損傷又好啦，或者係我哋嘅勞損都好啦，佢其實都有一個好核心嘅一個症狀，就係疼痛。疼痛嘅意思就係實際嘅或者潛在嘅組織嘅損傷，或者類似成因造成嘅不愉快嘅感覺或者情緒嘅經驗。咁我哋中醫認為疼痛就係有兩個最主要嘅因素造成嘅，一個就係不通，另外一個就係不榮。倒翻轉就即係話通佢就會唔痛，榮佢亦都會唔痛。通嘅意思就係講我哋頭先嘅氣血受阻啊嘛，佢就係好似塞車咁樣塞住咗條路啊嘛。咁我哋打開翻我哋嘅經絡，令佢行走得通暢翻。經絡通暢啦，咁佢自然就會行走得好啲，氣血就喺入面行嘅時候，佢入面通暢就唔會造成疼痛。榮係咩意思咧？榮就係繁榮嗰個榮嘅意思。不榮則痛就係講緊嗰個地方佢根本失去咗佢應有嘅氣血，就係因為其他地方佢失咗，令到我哋應該運到去嗰個地方嘅氣血到唔到嗰個地方，佢就會有不榮呢個情況。所以我哋就用中醫嘅方法去令到一啲其他地方嘅氣血去翻呢個氣血去唔到嘅地方，咁令到佢繁榮翻，有翻我哋充足氣血嘅餘養，咁佢就會繁榮翻啦，得榮啦，咁所以佢就唔會再痛啦。咁啊，基本上中醫嚟講嘅話咧，咁啊，對於運動損傷嚟講，我哋都會按三期去做一個治療嘅。咁啊，前期、中期、後期啦，或者我哋分三個簡化啦，就係破、和、補。呢個就係我哋三期嘅一個治療嘅一個主旨，或者一個治療嘅原則。咁而除咗用藥之外咧，咁我哋嘅練功活動或者係我哋嘅手法治療，亦都係我哋中醫骨傷科比較特別嘅一個特色嚟嘅。咁跟住我哋就會介紹一啲比較常見啲嘅一啲疾病啦。咁啊，最常見嘅，亦都相信大家或多或少都試過，就算自己冇試過，身邊人都肯定試過嘅。咁就係踝關節扭傷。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典型啦，或者係好常見嘅一個運動損傷嚟嘅。最常見嘅症狀就係我哋局部會見到佢腫啦，會痛啦，甚至有機會會瘀啦。而佢去到後面就會有機會發展成為關節嘅唔穩定或者係創傷性嘅關節炎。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我哋通常拗柴，我哋個腳踭係咁樣啦，有內側同埋有外側啦。有冇發現其實通常八九成我哋拗柴嘅都係咁樣拗嘅咧？即係我哋嘅外側嘅關節係會受損嘅咧？呢個其實就同我哋個身體嘅解剖結構有關啦。咁因為我哋外側嘅韌帶係會比較弱啲嘅，佢嘅拉力冇咁穩固，同埋我哋個骨頭個結構嚟講，呢邊個空隙會亦都會比較大，更加容易會造成我哋嘅踝關節會受傷。咁所以我哋拗柴通常九成基本上都係外側嘅踝關節會受傷嘅，內側踝關節嘅受傷會比較少見啲。如果你真係內側嘅踝關節受傷嘅話咧，通常都會涉及到一啲韌帶或者韌帶嘅損傷或者係骨折㗎啦，情況會比較嚴重啲嘅。咁而呢個咁嘅情況，我哋講中醫認為嘅核心嘅病機就係氣血瘀阻啦，咁啊好明顯啦。根本佢已經淤血出晒嚟啦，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肉眼可見嘅氣血瘀阻，經絡受阻，不通則痛。咁而現代醫學啦，或者所謂西醫嘅理解嘅話，就係局部我哋呢個環境，佢嘅韌帶或者肌腱發生咗撕裂傷。撕裂傷聽落去好似好嚴重咁但係只要佢唔完整，咁我哋都可以叫佢做撕裂傷㗎啦。咁所以一定係會伴隨咗肌肉或者韌帶某程度上面嘅撕裂嘅。咁所以踝關節損傷，如果你冇做一個非常之好嘅復康，或者冇做一個非常之好嘅即時處理嘅話咧，就容易會導致我哋嘅踝關節不穩，因為你負責維持咗我哋身體正常呢個關節結構，令佢穩定嘅結構就係韌帶，就係筋腱。如果佢真係有一啲撕裂傷，你唔好好咁去令佢有機會好返，佢就會保持咗佢受損嘅狀態。咁而佢受損嘅狀態就係唔穩定嘅狀態，就係放鬆嘅狀態。咁所以去到後尾嘅結果就會係踝關節嘅不穩定啦。
咁而我哋中醫嚟講嘅話咧，咁啊可以內服中藥啦，咁啊早期、中期、後期咁去治療啦。外治法亦都可以敷藥，或者我哋講嘅所謂搽一啲跌打酒啦。而我哋嘅練功嘅話咧，就會係主要係促進佢早期嘅一啲局部嘅瘀腫，因為通常你都會見到好多踝關節扭傷或者所謂拗柴嘅病人，其實佢個腳踭係會腫得好嚴重嘅，所謂腫到好似豬蹄咁樣嘅。咁而我哋早期嘅一啲關節嘅活動係有呢個幫助佢去水腫嘅一個功效嘅。咁但係所謂嘅早期關節活動唔係講緊話佢呢度拗柴就直接喐佢呢一個最大嘅踝關節，喐嘅只可能係附近嘅關節，例如我哋嘅腳趾啊咁嗰啲關節。因為你直接喐佢嘅話咧，你就有機會令到佢啱啱先損傷嘅關節啊、肌肉啊等等造成一個再次嘅損傷。咁所以我哋要俾足夠嘅時間佢唞，喺佢唞緊嘅時候，我哋就喐其他關節去輔助佢，等佢氣血行得好啲，等佢嘅腫脹去得好啲。咁而一般正常，如果大家見到可以幫佢做嘅急救，就包括兩種啦。一個就係短期內或者24小時之內係可以進行一啲有限度嘅冰敷嘅。另外就係抬高雙肢，將佢隻腳腫脹嘅地方抬得高過心臟。呢兩個方法都係有助改善腫呢個情況嘅。咁而第二個比較常見嘅運動損傷啦，就係我哋成日常見嘅急性腰扭傷。咁啊，急性腰扭傷主要嘅地方就係腰部有一啲唔同嘅扭部，令到我哋嘅挫傷。最常見嘅情況就係我哋搬重嘢嘅時候，或者係突然之間轉身攞啲嘢嘅時候，咁我哋突然間就會腰痛，痛嗰下甚至可能會伴隨一啲電擊嘅感覺。咁而呢一個就會係急性嘅腰扭傷，咁佢個名亦都論述咗所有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急性嘅腰部嘅扭傷。所以我哋會有一個非常之明確嘅受傷史，你通常就會非常之明確知道你係邊一個動作令到自己痛，邊一個動作令到自己受傷。而佢痛嘅位好容易就會有我哋講叫做針刺樣嘅刀割樣嘅一啲疼痛。呢個喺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就係嚟自一啲血瘀嘅咁嘅一個症狀。咁所以處理嚟講，我哋都係用翻一啲活血化瘀嘅動作會多一啲。咁而病因病機嘅話，主要就係一啲外傷導致嘅氣血瘀阻、經絡瘀阻、不通則痛，咁啊，同頭先其實差唔多嘅。咁只不過大家可能就會見唔到我哋嘅腰部嘅扭傷嘅時候，會好似我哋嘅踝關節咁樣腫得咁犀利，或者係瘀得咁明顯。因為我哋個踝關節佢比較薄，而佢入面嘅肌肉組織啊，亦都係比較鬆散啲。咁所以如果我哋一啲受傷嘅時候，佢嘅急性發炎，咁佢嘅空間會比較多啲，所以佢就會可以腫脹得比較明顯啲。咁但係腰嘅話，因為我哋本身外面已經有一啲比較強韌啲嘅皮膚啦，亦都有我哋嘅脂肪保護啦，而我哋嘅腰部肌肉亦都比較深層嘅。咁所以佢受傷嘅時候咧，冇咁容易會腫得咁犀利，亦都冇咁容易會瘀到大家可以咁容易喺肉眼就會見到佢瘀瘀阻阻咁樣嘅。咁所以我哋主要去做一個診斷嘅話，就會係病人自己會提出到佢受傷嘅一個動作啦，或者佢受傷嘅一個時間啦。另外，我哋就會依靠一啲局部嘅按診去摸下佢嘅壓痛點喺邊度啦，同埋做一啲相應嘅檢查去確定呢個係一個急性腰扭傷，而唔係一啲其他比較特別嘅涉及到神經或者其他結構嘅一個損傷。咁西醫嘅病理咁啊，亦都非常之簡單，就係一個急性嘅拉傷或者係撕裂。咁點解我哋會急性腰扭傷嘅時候，我哋條腰會直晒，完全喐唔到嘅咧，會活動不便嘅咧？就係因為我哋身體會做一個保護性嘅痙攣。保護性嘅痙攣係咩意思咧？佢知道我哋受傷咗啦，佢知道我哋唔應該再喐，因為我哋已經受傷咗。你再彎腰再喐得多嘅話，就係不斷重複造成我哋受傷呢一個動作。咁所以佢就會令我哋嘅肌肉拉緊，令我哋冇咁容易可以做到彎腰或者活動呢個動作，從而去做翻一個保護我哋受傷嘅部位。咁所以通常扭傷嘅人咧，條腰就會係好緊咗，棘下棘下咁樣嘅。咁亦都會導致我哋行路嘅時候會好似拐下拐下咁樣嘅。咁而治療嘅原則亦都係非常之簡單，活血化瘀、消腫止痛。咁啊，當然內服藥亦都可以啦，外用藥膏亦都可以啦。我哋嘅中醫嘅手法，做一啲推拿嘅手法，亦都係非常之有效。咁但係我哋都唔建議喺急性期做一啲太強嘅手法嘅，因為急性期嘅時候，佢本身局部已經有一啲急性嘅炎症發生緊。如果我哋做嘅刺激太強嘅話，有機會會進一步引發佢嘅炎症。
所以就有可能會造成一個治療之後反而個疼痛會加劇咁嘅效果。咁啊，急救處理嘅話，就會係建議主要以平臥休息為主嘅。咁啊，如果係真係急性、非常之急性、痛得好嚴重嘅話咧，咁我哋會建議瞓硬板床會多啲，因為如果我哋瞓床褥嘅話，佢有一定嘅柔軟程度嘅話咧，你瞓落去，佢嘅腰會落咗喺下面，因為佢有佢嘅承托力。如果佢腰反而凹咗落去嘅話咧，咁反而會再一次刺激翻我哋嘅腰部肌肉，會令到個疼痛加劇嘅。咁所以如果係急性腰扭傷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建議平臥嘅同時，最好係瞓硬板床，會對我哋腰部嘅修復會好啲嘅。咁啊，膝關節半月板損傷，咁啊呢個大家可能會比較陌生少少啦。咁但係呢個亦都非常之常見嘅，特別常見嘅咧就係滑雪嘅時候，好多患者其實都係滑雪嘅時候整親，就會造成我哋嘅半月板損傷。半月板其實係乜嘢咧？我哋嘅膝關節其實就係骨頭同骨頭之間，半月板就係喺我哋骨頭同骨頭中間一塊比較大嘅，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緩衝功能嘅一個軟組織，佢其實係一嚿軟骨嚟嘅，只不過佢唔係一個普通嘅骨頭上面嘅軟骨，佢係另外出咗嚟嘅一個軟組織，佢亦都叫做關節盤。咁半月板咁佢就會喺我哋個關節做一啲扭動嘅情況下咧，容易會受傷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滑雪嘅時候容易會傷到半月板咧？就係你要見到啦，我哋滑雪跌親嘅時候，因為我哋唔係普通就咁隻腳屈親跌親，我哋嘅腳喺滑雪嘅時候，唔理係滑雪板啦，定係正常兩塊左右兩塊各一塊嘅普通傳統啲嘅絲婷啦。我哋隻腳一屈嘅時候咧，佢係成塊板有一定嘅固定，令我哋唔可以隨意咁自由活動嘅。就係因為有呢個固定，咁所以會令到我哋活動跌落去地嗰一下咧，個關節容易會造成一個旋轉嘅扭傷，而呢個旋轉嘅扭傷就好容易會傷到我哋嘅半月板。咁所以半月板損傷咧，係滑雪呢個運動裡面非常之常見嘅一個急性嘅運動損傷嚟嘅。咁而點知佢係咪一個半月板損傷咧？其實最準確嘅診斷咧，係應該要照磁力共振嘅。照 X-ray 都係照唔到嘅，因為 X-ray 佢只可以照到骨頭嘅情況，而半月板佢係軟骨，軟骨喺 X-ray 上面係睇唔到嘅。咁而要見到軟組織嘅話咧，就只能係 CT 或者磁力共振。咁但係我哋臨床上亦都有一啲方法可以初步去做一個半月板損傷嘅診斷嘅，例如有下面講嘅呢啲情況啦，膠鎖精啦，膠鎖精係咩意思咧？就好似我哋行路嘅時候，我哋正常行路嘅時候會非常之順暢啦，我哋嘅膝關節活動會非常之流暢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有啲病人佢嘅半月板損傷係比較嚴重嘅時候咧，我哋行路行行下，突然之間就會覺得個膝頭哥好似俾嘢鎖住咗，喐唔到。佢伸又伸唔直，屈又屈唔曲咁樣，咁呢個情況就叫做膠鎖症。而呢個膠鎖症係可以緩解嘅，所以有時候你去做一少少局部嘅按摩，或者係做少少熱敷，搓搓捽一捽佢嘅時候咧，個膠鎖症係可以消失嘅。咁而呢個可以消失嘅膠鎖症，就係一個半月板損傷會比較典型嘅一個症狀啦。咁而另外，我哋亦都會做一啲臨床嘅特殊檢查啦。咁啊，但係嗰啲特殊檢查就唔喺度講太多啦。咁仲有一啲常見啲嘅情況，當然就會有局部嘅疼痛啦、關節嘅唔穩定啦，常有嘅所謂嘅打圓腿嘅情況。打圓腿係咩意思咧？就係你行嘅時候，突然之間嗰步好似企唔穩，即係發唔到力咁樣，呢個就叫做打圓腿。呢個都係一啲比較嚴重嘅半月板損傷會出現嘅情況嚟嘅。去到晚期嘅時候，咁佢就會好大機會會發生骨性嘅關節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頭先講啦，咁半月板就係我哋成個膝關節大髀同小腿中間呢個關節，佢一個好重要嘅，有一個我哋一個緩衝壓力作用嘅一個軟骨組織。半月板損傷就係呢一塊緩衝損傷，佢去到晚期，即係佢損傷得七七八八啦，被磨損得七七八八啦，佢嘅緩衝功能已經消失啦。咁我哋就發生嘅情況就會係骨撞骨，而骨撞骨硬碰硬嘅情況之下，咁我哋自己骨頭就會同骨頭打交，咁慢慢磨落去佢就會發炎，咁而呢個就叫做骨性關節炎。咁啊，中醫角度嚟講啦，咁啊，膝關節嘅半月板損傷就叫做膝部傷筋啦。咁啊，主要就係外力導致嘅血入脈外，阻滯局部，亦都係造成氣滯血瘀，不痛則痛嘅。
咁而久病嘅時候，所謂嘅晚期啦，就會導致我哋嘅筋骨失養，出現我哋嘅萎縮。咁現代醫學嘅病理就係頭先講咗啦，半月板受到一啲扭轉同埋剪壓嘅力，我哋所謂嘅有一定嘅剪力，鉸剪嗰個剪，有一個剪力去導致嘅。而半月板因為佢本身係軟骨，佢嘅血液供應會比較弱一啲，而血液供應弱嘅地方就代表佢嘅自我修復功能會比較差，咁所以佢嘅修復功能係非常之差。咁所以一旦損傷咗咧，好返嘅可能性就會比較弱㗎啦。咁而治療嘅原則亦都係一模一樣，活血化瘀、通絡止痛。咁而佢比前面頭先講嘅嗰啲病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嘅功能鍛鍊係會有一定嘅吸發嘅功能嘅。咩意思咧？如果我哋可以加強到我哋嘅股四頭肌嘅鍛鍊，股四頭肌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大髀前面最粗嘅肌肉啦，大髀正前方就對到正膝頭正前方呢嚿大嘅肌肉，呢嚿大嘅肌肉就係股四頭肌。股四頭肌咁啊，如果你有一個足夠嘅鍛鍊嘅話咧，某個程度上嘅股四頭肌係可以有一個穩定膝關節嘅功能嘅。咁而佢幫助穩定膝關節嘅話咧，就可以減輕我哋膝關節嘅韌帶同半月板嘅負擔，咁從而等我哋嘅膝關節有一定嘅休息，咁所以亦都可以加重或者係避免我哋嘅損傷加重啦，亦都可以加速我哋嘅康復嘅。咁但係最嚴重嘅情況啦，例如你真係滑雪嘅時候，突然之間隻膝頭哥滑完扭一扭，插咗落雪嘅時候，就已經完全喐唔到啦，甚至聽到啪一聲嘅。咁呢個時候，我哋會高度懷疑會唔會係有韌帶或韌帶嘅撕裂，或者係甚至係斷裂，或者係骨折嘅。咁呢個情況下，我哋主要都係建議去檢查清楚先，因為如果真係骨折或者係韌帶損傷嘅話咧，就應該係做一啲急性嘅處理嘅，係啦。如果有需要嘅話，係應該要做手術，會對個康復個後邊復康嘅過程係會有一定好處嘅。咁所以我哋要先搞清楚到底係韌帶同骨折有冇一啲嚴重嘅損傷先嘅。跟住呢個疾病應該都大家少聽啲嘅，咁但係都比預期中意外地常見嘅，咁所以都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就係橈骨小頭嘅半脫位。橈骨小頭係咩意思咧？橈骨小頭，橈骨其實小頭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個手踭呢個位。橈骨小頭半脫位咧，其實係兒科嘅一個常見嘅骨傷病嚟嘅。咁佢嘅原因係發生啲咩事咧？其實嘅好多時候佢都未完全生晒，咁佢未生晒嘅時候，啲韌帶通常套住佢，幫佢做固定嘅功效亦都會冇咁好，因為佢未生到正常咁大，咁所以好容易會鬆脱。咁而橈骨小頭半脱位就係佢離開咗佢應該嘅位，但係又未去到完全脱位，所以就叫做半脱位。咁因為咩情況造成嘅咧？咁如果大家屋企有小朋友，或者係親戚朋友屋企有小朋友嘅話，都會見到噶啦。呢兩個情況都係會導致橈骨小頭半脱位嘅情況。第一個，第一個就係好多爸爸媽媽好中意帶小朋友玩嘅，特別係小朋友仲細嘅時候，就好中意好似呢張圖或者呢個 video 咁樣，稱佢起身喺半空做揈下揈下，咁呢個動作，呢個動作其實對我哋小朋友個肘關節會造成一定嘅拉力影響，而呢個拉力就會令到佢嘅橈骨小頭被拉離開咗佢應有嘅位置，從而造成我哋嘅半條位。而另外一個更加常見嘅，通常你返工返學，你出街見到有小朋友出街行嘅時候，都會見到嘅，就係呢個情況。小朋友好容易會仆親，然後佢仆親嘅時候，同行嘅家長或者一路拖住佢嘅家長，就會好自然咁一隻手撐翻起佢，而就係撐起佢呢一個動作，亦都會對我哋個肘關節造成一個拉力。而呢個亦都好容易會導致我哋嘅橈骨小頭出現半脫位嘅情況，咁所以呢個本能反應嚟嘅，好容易會咁樣去照顧小朋友嘅，因為我哋就唔想佢成個人趴喺地下受傷啊嘛。咁但係呢個咁本能嘅情況，其實就係會導致我哋小朋友患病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各位如果需要照顧小朋友嘅家長或者係屋企親戚朋友有小朋友嘅，都可以同佢哋講一聲，盡量避免玩呢啲咁樣嘅動作。係啦，特別係4歲或以下，佢哋個環狀韌帶比較鬆弛嘅情況下，冇辦法非常之好咁固定我哋嘅橈骨。
所以一有外來嘅拉力咁樣去拉嘅話咧，咁就好容易會導致我哋嘅肋骨小頭出現半脫位嘅情況啦。咁導致呢個情況嘅話咧，小朋友就會痛啦，又會唔舒服啦。咁臨床最常見嘅話咧，小朋友會托住隻手啦，或者係你想掂佢嘅時候，佢會唔俾你掂佢嘅。點解？呢個都係一個自我嘅保護。你整痛佢啊嘛，你掂佢就會令佢痛啊嘛，咁所以佢就唔會俾你掂佢嘅，就會通常就會 keep 住呢個位置，或者係鬆少少，最多係咁樣，隻手會伸唔直，冇辦法完全伸直落你嘅手嘅。咁呢個就好可能係肋骨小頭嘅半條位。咁而點樣去治療嘅話咧，中醫嘅治療方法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咁我哋有一個手法嘅復位方法。只要個復位方法處理得正確嘅話咧，咁其實一次就可以痊愈㗎啦。基本上唔需要服食一啲藥物或者係做啲額外嘅針灸啊、推拿等等嘅。所以呢個其實容易去治療嘅。咁但係亦都盡量避免去做呢啲咁嘅無啦啦嘅損傷啦嚇。急救嘅處理，如果個小朋友佢呢次嘅半條位係比較嚴重啲嘅，佢痛得比較明顯啲嘅，甚至真係有少少瘀喎，咁可能係真係需要做少少固定嘅。固定嘅意思就係等小朋友吊翻個三角巾去懸吊翻佢哋嘅前臂，做翻2至3日嘅活動，等佢唔好咁容易再次咁樣受傷。其實2至3日已經足夠噶啦，就係等佢個韌帶恢復翻，等佢個韌帶佢穩固翻少少，唔好咁鬆啦，箍得佢嘅肋骨小頭緊翻少少，就冇咁容易再次受傷啦。前面嘅就主要係一啲比較急性嘅一啲運動嘅損傷，後面嘅就係一啲慢性嘅勞損。咁而最常見嘅都市病，差唔多每個人都會有嘅，就係我哋嘅頸椎病。常見症狀就會根據唔同嘅分型，會有唔同嘅側重點。最常見嘅其實係神經根型頸椎病，基本上有70%以上嘅頸椎病都係神經根型嘅。咁而佢最經典嘅症狀咧，就係會有手指嘅麻痹或者係上肢嘅麻木，而呢個麻木有可能會變成一個觸電嘅感覺。咁如果你突然之間有呢個感覺，特別係如果你去喐你嘅頸，活動你嘅頸部，耷低頭或者係昂高個頭，左擰右擰嘅時候，會出現你嘅手嘅一個放射疼痛，或者係突然之間個手會麻痹或者有觸電感嘅話咧，咁其實就係我哋神經根型頸椎病嘅非常之典型嘅症狀嚟啦。咁而第二常見咧，其實就係頸型頸椎病。頸型頸椎病咩意思咧？其實佢就係一個頸部嘅一個局部嘅勞損，佢就係頸嘅後部肌肉會好僵硬，會有局部嘅疼痛，撳落去亦都會 feel 到佢嘅肌肉僵硬疼痛嘅。咁但係佢就冇其他頸椎病嘅一啲特別嘅症狀。而比較嚴重嘅咧，就係脊髓型嘅頸椎病。脊髓型嘅頸椎病嘅意思咧，就係佢比較特別啲，佢生個位比較危險啲，佢已經影響到我哋喺脊椎裡面保護得最重要嘅脊髓啦。咁而脊髓受到刺激，咁所以就會有一個我哋嘅下肢嘅踩棉花感，或者係所謂又係發軟蹄咁樣嘅感覺。行路係會困難嘅，大小便嘅功能亦都有時會出現障礙。出現障礙意思係好容易會忍唔到大便小便，甚至可能會有失禁嘅情況。椎動脈型嘅頸椎病呢個係最容易出現誤診或者係診斷為其他疾病嘅一個頸椎病啦。因為佢嘅主要症狀除咗頸痛之外咧，係暈。係啦，就好似冇血到踎低起身見頭暈嗰一種暈嘅，咁呢個就有可能係椎動脈型嘅頸椎病。佢嘅病因就係因為我哋嘅頸部嘅退化，而我哋頸部嘅退化就壓迫到我哋頸部嘅一啲血管，令到我哋個腦部突發性嘅供血不足，咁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個突發性嘅暈呢個情況出現嘅。而去做鑑別嘅話，最緊要就係你做一個頸部嘅旋轉或者係活動嘅動作嘅時候，先至會誘發你嘅暈。呢個我哋先至會考慮呢個係椎動脈型嘅頸椎病嘅。咁而中醫嚟講，佢嘅病因病機話到明係一啲勞損性嘅退化性嘅疾病，咁所以一定會有肝腎虧虛、氣血不足咁嘅情況。咁而外因嘅話，我哋就會怪責係風寒濕邪嘅侵襲。風寒濕邪係點樣侵襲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冇好好保護我哋嘅頸，冇保護個頸就係
我哋冇做一個正確嘅保護頸嘅一啲習慣，或者我哋好中意大熱天時嘅時候，而家越嚟越興㗎啦。哦，頸嗰度掛個風扇，對住條頸喺度係咁吹，咁風邪當然去揾你啦。你自己將個風邪放落去你條頸嗰度啊嘛。而另外而家更加時興嘅一啲嘅就係雪凍咗一個 U 型嘅一個頸枕，然之後就可以幫你話體温降2、3度，維持15個鐘嗰啲。更加係主動將我哋嘅頸暴露咗俾寒邪去侵襲，咁所以真係非常之炎熱嘅時候，咁啊避免中暑嘅話，適當咁使用呢啲外來嘅工具幫我哋嘅人體降溫咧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使用過量嘅話，或者用嘅時間太長嘅話咧，咁就會令到我哋嘅頸椎受到呢啲寒邪或者風邪嘅影響，從而會誘發到我哋其他嘅頸椎病啦。咁而西醫嘅病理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簡單直接啦。佢就係我哋嘅頸部嘅椎間盤有一啲退行性嘅病變。咁椎間盤係咩咧？椎間盤就係我哋嘅頸椎其實係由好多節一節一節嘅細嘅骨頭組成嘅。咁而骨頭同骨頭之間，為咗避免佢哋直接骨撞骨不斷咁摩擦，我哋嘅人體就會生咗一啲椎間盤去避免佢哋有呢啲咁嘅碰撞。而呢啲椎間盤佢本身70%以上都係水嚟嘅。咁而我哋嘅人體年紀越大，對佢哋嘅水分嘅一個流傳就會越嚟越差。所以年紀越大嘅話咧，我哋嘅椎間盤嘅含水量就會越嚟越少。咁而含水量比較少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會蛻變啦。你諗下，好似個啫喱咁，本身後生嘅時候佢係咁高，慢慢含水量越嚟越少嘅時候，佢就越嚟越扁。或者因為我哋做一啲唔正確嘅動作，或者唔正確嘅姿勢習慣，會令到佢不斷咁喺某個動作受壓。受壓嘅時候，佢就會擠埋咗去另外一邊，咁而造成一啲退化或者損傷。而呢啲嘅椎間盤造成嘅退化或者損傷，就會壓迫到我哋頸椎周圍好重要嘅一啲組織，包括我哋嘅神經根啦，包括我哋嘅椎動脈啦，包括我哋嘅脊髓。咁所以我哋嘅椎間盤退化之後，或者直接係我哋嘅頸椎嘅骨刺壓到我哋嘅頸椎嘅周圍嘅邊一個組織，佢就係邊一個型。壓到神經根嘅就係神經根型，壓到椎動脈嘅就係椎動脈型，壓到脊髓嘅就係脊髓型。咁呢個就係頸椎病個發病原理。咁而治療嘅方法，因為我哋嘅肝脾腎不足啊嘛，所以我哋個整體治療都係以調補肝脾腎為主嘅。牽引療法、針灸或者做我哋傳統嘅推拿手法治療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非常之重要嘅咧，就係如果你患嘅頸椎病係脊髓型嘅話咧，係唔可以做一個班法嘅，唔可以做一個班法嘅，或者唔可以用一個太暴力嘅手法去做一個處理嘅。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新聞嘅 cap 圖嚟嘅。類似嘅新聞發生得太多啦，就係好多人都好中意去揼骨去放鬆自己嘅身體，呢個係唔係一個太差嘅選擇嚟嘅？呢個係一個正常可以理解嘅習慣嚟嘅。咁但係如果幫你做一個按摩嘅按摩師，佢嘅手法比較強嘅，或者佢冇經過一個專業嘅醫學相關知識嘅培訓，佢喺你嘅頸部做咗一啲太強嘅處理嘅話咧，係有可能會導致一啲唔係太好嘅效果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冇太大必要嘅話咧，唔好揾出面坊間嘅按摩師對你嘅頸部做太強嘅治療，係啦，以防萬一嘅。好，咁啊，跟住就係膝關節炎，咁啊，所謂嘅膝關節嘅骨性關節炎，咁啊，所謂嘅膝關節炎，佢最常見嘅就會係老人家，咁啊，老人家通常或多或少都會有一定嘅膝關節炎噶啦。點解咧？因為膝關節其實係承受咗我哋體重非常之多嘅一個關節。點解咧？越高嘅關節承受我哋體重就越低。例如我哋嘅頸部關節，其實佢要承受嘅重量只有我哋個頭。去到我哋嘅胸部嘅關節，佢要承受嘅就包括咗我哋嘅頭嘅重量、我哋頸嘅重量同埋兩隻手嘅重量。所以去到我哋嘅膝關節嘅時候，佢基本上承受咗我哋身體大部分嘅重量。咁所以佢就係我哋身體裏面承受重量嘅一個比較強嘅關節啦。咁而日積月累之下，去到年紀大嘅時候，或多或少都會有一啲勞損產生嘅。咁而勞損產生之後，
最常見嘅就會係我哋嘅膝關節會有一啲腫脹啦，甚至會摸到佢基本上係變咗形嘅。咁而有一啲情況下，根本都分唔清邊個係因邊個係果噶啦，可以會出現 O 型腿或者 X 型腿嘅。咩意思咧？中間呢張圖就係正常我哋個下肢嘅關節應該有嘅一個角度，唔可以話係完全直嘅，因為完全真係直到好似筷子咁樣嘅話咧，力學上嚟講其實都會有損傷嘅。中間係比較直嘅，所謂嘅正常。而左手邊呢個咧，其實就叫 X 型腿。X 型腿就係我哋下肢以膝關節為中心嘅話，就好似畫咗一個 X 喺度咁樣，中間係黐埋嘅，其他四個係分開嘅。呢個就係 X 型腿。X 型腿佢有啲咩問題咧？佢就會導致我哋嘅膝關節中間嘅力係有一啲唔平衡嘅情況發生。外面嘅，因為佢 X 型啊嘛，X 向外面啊嘛，咁所以我哋膝關節嘅外側佢嘅受力會比較嚴重，而內側就會空溜溜冇受到力，所以就好似一半嘅關節承受咗成個關節應該要承受嘅力度，咁所以就會加快磨蝕到佢呢半個關節。而 O 型腿亦都一模一樣，O 型腿就係中間個膝關節分開咗，成隻腳中間好似一個好大嘅 O 字撐開咗咁樣，呢個就 O 型腿。O 型腿同 X 型腿就啱啱相反啦，佢就係膝關節嘅內側承受咗成個關節應該要承受嘅重量，咁所以佢嘅 workload 就好似係成個關節嘅 double 一樣，咁所以本身先天上有一啲 O 型腿嘅人就更加容易會有膝關節。而有膝關節嘅人，亦都容易因為痛啊嘛，就會令到我哋嘅膝關節，我哋嘅力線會有一啲影響。慢慢 O 型腿可以導致膝關節，膝關節炎亦都可以導致 O 型腿，佢哋就會互相互為因果，咁令到我哋膝關節嘅疼痛越嚟越嚴重。咁而比較典型嘅膝關節炎嘅一個症狀，就會上落樓梯嘅時候個疼痛都會加重嘅，同埋我哋個膝關節嘅活動度其實係會減弱咗。就好似我哋唔可以完全伸直我哋個膝關節咁樣，膝關節炎嘅時候，通常嚟到呢度就已經去到盡頭啦，完全伸唔直我哋嘅下肢嘅。咁呢個就係一啲好典型嘅膝關節嘅骨性嘅關節炎，因為佢嘅主要出現炎症嘅地方就只係同骨頭有關，咁所以我哋就會用骨性關節炎去做一個特別嘅命名。關節炎係屬於我哋痹症嘅範圍。手臂係有啲唔同嘅，中醫嘅呢一個痹字咧，講嘅意思係痛嘅係痛症嘅意思，所以名其實都叫做痹症。咁而佢嘅內因好明顯就係肝腎虧虛啦。頭先講啦，一嚟佢係屬於慢性嘅勞損，二嚟其實係老人家容易會常見嘅病。咁啊，老人家本身就容易會有肝腎虧虛嘅情況，咁所以內因肯定係肝腎不足噶啦。外因就係風寒濕三氣集合而至，咁啊合而為痹。咁啊，風寒濕今次又點嚟嘅咧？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建議而家嘅女士其實唔應該着咁多熱褲，唔應該着咁多短裙。點解咧？因為你夏天熱嘅時候着其實冇問題嘅，冬天都着嘅話咧，冬天咁凍嘅天氣，而且加埋咁多風、咁多北風去吹嘅話咧，我哋個膝關節冇俾我哋嘅衣物保護，佢就會直接面對我哋外來嘅寒冷嘅氣溫同埋我哋呢啲咁嘅風，就更加容易俾呢啲賊仔偷襲，從而導致膝關節會有我哋嘅疼痛發生。咁所以我哋應該要做一啲適當嘅保暖，所以先可以避免我哋個疾病嘅發生嘅。咁而現代嚟講嘅話，就係一啲非炎性嘅關節病啦，或者係其實都係炎性嘅，咁或者係非病理嘅炎性啦，或者係冇一個感染嘅情況㗎，佢係只係我哋關節內部嘅一個冇感染嘅一個關節炎。佢嘅特徵就係軟骨嘅退化啦，或者變性啦、破壞啦，同埋骨質嘅增生，亦都係所謂嘅生骨刺啦。治療方法咁啊，補益肝腎就走唔甩㗎啦。另外亦都可以做我哋一啲中藥嘅分洗，或者係局部嘅熱敷，避免一啲過度嘅鍛鍊，例如上落樓梯太多啊，或者係爬山爬太多嘅話咧，都會加重我哋嘅膝關節嘅損傷嘅。咁所以亦都唔可以唔做，咁所以保持翻一個適當嘅量，咁就 OK 啦。咁啊，肩周炎咁啊，所謂嘅50肩啦、漏肩風啦，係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好多人會有嘅一個勞損性嘅疾病。咁啊，常見嘅症狀
肩周炎佢分前期、中期、後期嘅。前期通常以疼痛為主嘅，去到中後期嘅話咧，就會係上肢嘅活動範圍受限。受限到咩情況咧？會完全舉唔起個膊頭，舉唔起到幫唔到自己做梳頭呢個動作。女士嘅話，扣胸圍會有一個一定嘅困難，做唔到將隻手舉過我哋膝頭或者係向上拗背脊呢個動作。呢個都係肩關節炎去到中後期會發生嘅一個情況嚟嘅。我哋嘅上肢嘅活動會非常之受限，不論係內收外展、旋轉定係上舉。而特別係夜晚嘅時候，個疼痛係會加重嘅。佢嘅病因病機主要仍然係肝腎嘅虧虛、氣血不足、風寒濕三邪集合為之，令到我哋身體嘅肌腱發生個退行性嘅病變或者黏連。咁而治療嘅方法咁啊，手法鬆解非常之好嘅。咁啊，可行麻醉下嘅手法鬆解，或者係放鬆之下啦。咁啊，西醫嘅話亦都可以做一啲麻醉嘅，或者係國內嘅醫院嘅話咧，國內嘅中醫醫院咧，佢有一個叫做大推拿嘅處理方法，佢就係幫你打咗麻醉之後，打完麻醉啦，你就可以做一個完全放鬆。咁完全放鬆一下，咁佢可以幫你做一啲超乎你目前疾病限制之下嘅一啲動作，幫你拉翻鬆個關節嘅。非常之有效，咁但係香港現行嘅醫療情況下，我哋做唔到。咁而外治內治方法一模一樣嘅啫，而比較特別嘅就係肩周炎，佢非常之強調功能嘅鍛鍊，就係患者自己翻屋企做鍛鍊，遠遠比我哋喺診所度做一啲針灸嘅治療，做一啲推拿嘅治療，甚至比食藥更加重要。因為自我嘅鍛鍊，你可以自己去調節個難度，同埋你每一日都可以做。而針灸、推拿呢啲治療唔係每日都可以做到嘅。好，咁啊，腰肌勞損，咁啊，腰肌勞損就係一啲現代人成日會有嘅疾病啦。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坐得多，或者我哋個動作姿勢唔啱，令到我哋腰部嘅肌肉累積性有一啲重複嘅損傷，通過咗我哋個閾值啦，咁我哋就會有我哋嘅所謂腰肌勞損。常見嘅症狀就係腰部痠痛啦、僵硬啦，好似要掛咗好多好重嘅嘢喺條腰度咁樣啦，有一個沉重嘅感覺啦。重點就係休息之後係可以緩解嘅，佢唔係痛足全日嘅，適當嘅休息之後係可以消除呢個疼痛嘅。咁而佢嘅疼痛亦都有機會會隨住所謂嘅天氣變化或者係我哋嘅勞動有關啦。例如轉陰啦，或者係過兩日我哋可能天氣開始會變冷啦，呢個時候我哋嘅腰亦都會疼痛會加重。你或者嗰日活動得多啦，彎腰彎得多啦，咁你嘅腰痛亦都會同時加重嘅。局部亦都會有一個固定嘅壓痛點啦，或者甚至會摸到我哋一啲所謂嘅條索狀啦，咁啊，而佢某個程度上咧，係可以會有類似我哋頭先講嘅頸椎病嘅一個放射痛嘅。咁但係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咧，就係唔會過膝頭哥嘅，唔會過膝頭哥嘅。係啦，主要就係 pat pat 去到我哋大髀後面嘅一個位置，係啦，會有一啲麻木或者疼痛嘅感覺。病因病機嘅話，就我哋中醫嘅名就會叫做腰腿痛，本虛標實啦，都係因為肝腎不足、氣血不足，同時外來嘅風寒濕三者雜致。咁所以我哋都會按翻我哋個病因病機去做翻一個相應嘅治療。咁啊，所以治療方法就會係補腎啦，或者係通絡止痛啦、活血化瘀嘅。咁我哋中醫嘅治療嘅特色，其實就係包含咗下面呢啲啦。我哋中藥可以內服啦，可以有中藥嘅外治啦。我哋最出名嘅針灸啦，同埋我哋嘅推拿嘅。咁啊，中藥內服嘅話咧，好多香港嘅病人其實未太理解到呢件事，就成日覺得，咁我痛，我做針灸即時止痛唔好咩？我痛喎，你俾中藥我食同食止痛藥有咩分別啊？我哋中藥嘅話咧，因為我哋頭先都講咗啦，每個病都有佢唔同嘅成因。例如大部分嘅運動損傷急性期，通常都係氣血有一個瘀阻造成嘅，所以我哋用翻活血化瘀呢個思路去開一個中藥嘅處方嘅話咧，其實就會有用噶啦。而好似啲慢性勞損咁樣，佢哋主要都係因為肝腎不足或者係氣血不足嘅，所以我哋只要做翻相應嘅處理，補益翻肝腎嘅話咧，佢亦都可以醫到呢個疾病嘅。如果開方開得好嘅話咧，其實佢個效果或者係療效速度其實係不亞於我哋做針灸或者推拿嘅。
咁啊，急性期啦，亦都係大部分即時嘅運動損傷期啦。咁所以佢哋個主要病因就係因為氣滯血瘀。咁所以我哋嘅治療嘅主要目的就係去活血化瘀，而行氣活血為主啦。咁所以急性期嘅話，可以食用一啲活血止痛湯啦、雲南白藥啦，咁等等嘅，咁就可以做到一個消腫止痛嘅即時效果。中期嘅中期嘅就係你運動損傷，你過咗急性期啦，但係你又未完全好晒嘅時候，去到中間嘅就係一個中期，或者係你一個慢性嘅勞損，例如腰肌勞損嘅。咁但係你今日你彎腰呢啲動作你做得比較多，咁所以你突然之間翻發，呢個就叫亞急性期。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會以和型止痛為主嘅，咁所以就會調和型血啦，接骨續筋接骨續筋為主嘅，舒筋活絡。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內服一啲接骨續筋湯啦，或者係其他相應嘅中藥方劑嘅。去到後期就係大部分嘅勞損啦，咁去到呢個時候我哋就以補益肝腎、強健筋骨為主嘅，咁所以就以補益氣血、以補藥為主嘅。咁而外用嘅中藥其實就係同內服嘅中藥一樣嘅啫，外治之理即內治之理，外治之藥即內治之藥。咁佢嘅功效同內服藥一樣嘅啫，亦都可以做到減輕疼痛啦，或者係促進我哋嘅組織甚至骨節嘅愈合嘅。咁佢亦都好多唔同嘅形態啦，可以係酒啦、膏啦、散啦、露啦、片啦等等。而香港比較常見咧，就係所謂嘅鐵打酒。咁而呢啲咁嘅狗皮膏貼啦，或者係一啲藥物嘅浸泡方法咧，亦都係一啲對治理一啲頑固嘅痛症非常之有效嘅一啲方法嚟嘅。咁而主力嘅針灸，亦都係我哋治療一啲運動損傷或者係頑固痛症非常之常用嘅方法嚟嘅。主要都係以柯氏穴為主，柯氏穴嘅意思就係以痛為樞，係其中一個解法啦，或者係以引起我哋疾病嘅地方，亦都係柯氏穴嚟嘅。而我哋中醫骨傷科嚟講嘅話咧，我哋就會比其他科更加去講究我哋嘅身體嘅解剖組織。我哋要知道，我哋令我哋產生疾病嘅係我哋嘅肌肉受到損傷啦，係我哋嘅韌帶受到損傷，定係我哋嘅骨頭受到損傷？如果係肌肉受到損傷嘅話，我哋個針去到肌肉，刺激到肌肉咁就足夠啦。如果係韌帶造成嘅損傷，我哋嘅針要刺激到韌帶，效果先會好啲。如果係去到骨嘅話，我哋就應該要刺激到骨，呢個先係我哋所謂嘅治病求本。而所謂嘅柯氏穴邊度痛就針邊度，聽落去好似好簡單，咁但係我哋中醫嘅骨傷科其實亦都會用呢個辯證嘅方法去針對翻導致我哋身體今次呢個損傷嘅病位，以嗰個病位佢係肌肉啊，佢係筋腱啊，定係韌帶，做翻一個針對性嘅治療，呢個先係中醫骨傷科嘅柯氏穴。咁而推拿近呢幾年其實就非常之混淆嘅，特別係推拿呢個 term，好多時候就會同出面街坊嘅泰式按摩啊、中式按摩啊、放鬆啊呢啲咁嘅活動係容易去造成一定嘅混淆嘅。咁所以就想同大家講翻個分別啦。中醫嘅推拿其實係一個醫療嘅行為嚟嘅，我哋係用雙手去做一啲推拿嘅手法，去進行一啲治病嘅一個手法。我哋嘅目的係醫治一啲疾病，恢復翻你嘅身體機能。咁所以有啲情況下咧，可能係痛嘅，同你可能為嚟做推拿嘅原因就係想唔痛，就係想舒服，係可能會有啲違背嘅。咁當然我哋都唔會特登整痛你嘅，可以唔痛嘅，我哋都可以盡量做到唔痛嘅。咁但係佢同一般按摩嘅服務唔同嘅地方就係，提供一般按摩服務嘅，佢9成9都唔係一啲專業嘅醫療人員嚟㗎啦，佢只係幫你放鬆你嘅肌肉，所以佢唔會，亦都唔包保去幫你做到一啲疾病嘅診斷同埋治療嘅，佢亦都唔應該咁樣話自己可以啦。咁所以先會導致頭先講個 case，如果你係頸椎有問題嘅話，唔建議亂咁去出面做一啲推拿按摩嘅。咁而正骨復位就係我哋中醫最有特色嘅一個方法啦，所謂嘅落頸啊、扳腰啊、落腰啊，咁呢啲都係一啲註冊中醫先至適合去做嘅一啲有一定危險性嘅動作嚟嘅。而呢啲動作係應該要喺肌肉放鬆嘅情況下先至去進行操作嘅。我哋唔應該夾硬用暴力去將你個頸扭到你出聲為止嘅，唔應該咁樣做嘅，因為不當嘅復位方法有可能會加重或者造成新嘅損傷。
咁而功能鍛鍊頭先提過啦，咁功能鍛鍊喺勞損呢個病嘅話咧，係比我哋嘅針灸治療、推拿治療甚至食藥係更加有效嘅，因為你每日喺屋企每日都可以做兩三次，係比我哋個治療嘅密度非常之多，所以佢對你嘅療效係更加好嘅。咁而典型對腰部有好處嘅就係我哋呢個飛燕點水啦，同埋五點支撐；對頸有好處嘅就係呢個米字操。佢嘅原理就係將個頭當我哋個頭係一支筆喺個空中寫一個米字，咁所以就會做翻呢啲相應嘅動作啦。咁啊，爬牆就係我哋嘅肩關節嘅問題啦。咁當然講咗咁多中醫嘅好嘢，咁都要老實啲講嘅。中醫嘅治療或者所謂嘅保守治療，都要有啲情況個治療效果係唔係咁好嘅，包括嚴重嘅結構性嘅破壞，包括佢嘅筋腱或者韌帶完全嘅斷裂，或者係關節嘅嚴重嘅退行性嘅力學失衡。而我哋嘅保守療法係冇辦法逆轉或者修復呢啲嚴重嘅解剖損傷嘅。係啦，即係你個軟骨完全磨損咗啦，你個骨關節已經退形啦，根本你都望唔翻佢係一個正常嘅骨關節啦。單靠針灸就冇可能將佢復原翻你廿歲咁靚嘅膝頭哥嘅。係啦，大家個期望唔應該太高嘅，唔應該太高嘅。我哋都只不過係人，我哋唔係神仙，我哋冇辦法將你時光倒流翻返去20年前咁嘅狀態嘅。咁而一個良好嘅運動習慣咧，先至係治病求本，先至係令到我哋減少運動損傷嘅可能性。適當嘅運動習慣，鍛鍊翻我哋嘅身體，減少我哋損傷嘅機會。運動前後都應該去做翻啲拉伸動作，去做翻熱身同箍單。而如果可行嘅，亦都應該做翻適當嘅護具，去避免我哋身體造成損傷。而我哋亦都要改變我哋一啲不良嘅習慣啦，例如成日耷低個頭去望電話。呢個係唔啱嘅，或者我哋搬重嘢嘅狀態，搬重嘢嘅姿勢，應該係注意翻呢個姿勢，去減輕我哋腰部做到拉傷嘅一個可能性。咁而做到呢啲咁嘅不良習慣嘅改變，先至係所謂嘅治根同斷尾嘅方法。如果唔係，你只不過係今次痛，幫你止咗今次嘅痛，然後你再受翻損傷，咁就不斷嘅一個疼痛治病、疼痛治病嘅循環，就做唔到所謂嘅斷尾啦。咁啊，希望今次講完之後，大家可以得到大家想要嘅答案啦，係啦，會答到呢啲問題啦。好，咁啊，因為時間已經超咗少少啦，咁我盡量回答一啲簡單啲或者答到嘅問題啦。係啦。好，咁啊，如果左胸嘅胸痛唔知係骨肌問題定係心臟問題嘅，咁啊建議去做翻心臟嘅檢查嘅，係啦。因為如果唔知頭唔知路嘅，我都唔去方便去咁樣直接去答你嘅，最好係做翻心電圖檢查下去檢查翻先。咁啊多謝有人提出我有啲 typing error 啦。好。咁啊，O 型腿可唔可以靠運動做改善咧？比較困難嘅，比較困難嘅，就好似我哋嗰隻柱側彎咁樣，你已經骨頭係比較成型嘅情況之下咧，你好難單靠人嘅活動去完全改善嘅。誒、唔可以完全翻返去100% 完整，咁但係可以令到你個程度唔好再嚴重落去。但係如果你個 O 型腿都要睇你個嚴重程度啦。如果係輕微嘅，你膝頭哥未開始痛嘅，你可能其實換翻一對適合嘅鞋，因為你個鞋直接影響到你個膝關節嘅力學噶啦嘛。你換翻一個適當嘅鞋嘅話咧，其實調整翻你成個下肢個力線嘅話咧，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一定嘅調整噶啦。咁但係要真係揾到個適當嘅鞋墊去做翻個力學嘅矯形先得。係啦。顱底療法對腰傷有效嗎？我唔太熟悉顱底療法，係啦，顱底療法同中醫個關係比較薄弱，係啦，我對佢冇咁熟悉嘅，咁我就唔發表呢個方法啦。爬牆係咩意思咧？爬牆嘅話咧，其實就係醫治一埲牆，當我前面一埲牆啦。如果你係呢隻手有膝關節問題嘅話，咁你就用手指去觸摸你埲牆，呢個就係叫手指爬牆功。佢嘅主要練法咧，就係恢復翻我哋嘅肩關節嘅活動度。佢嘅練法就係要求你，例如今日係爬到呢一度嘅啫，聽日要高過呢度，要嚟到高少少嘅，每一日要比前一日更加高，去慢慢去鍛鍊翻我哋個肩關節嘅活動度嘅。
骨質疏鬆有冇中醫嘅治療方法？有嘅，食中藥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治療骨質疏鬆嘅方法嚟嘅。咁當然，骨質疏鬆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慢性嘅疾病，你都唔應該期望話食一次兩次就會有非常之好嘅效果，都係要靠長期嘅慢慢去保養翻嘅。係咯，好多都問具體嘅疾病嘅如何治療啊嗰啲啊，咁我就唔太一一回答啦。咁大部分我頭先提過嘅疾病，咁我既然攞得出嚟嘅，都係中醫有一定嘅治療效果嘅，咁大家揾翻相應或者係有信譽嘅中醫去做翻治療，都應該效果係會滿意嘅，係啦。咁今次嘅講座就嚟到呢度啦，都好多謝大家今次專心去聽，好，咁多謝各位。